大家好，我係 Waldy 好中意影評，咁啊講下咧戀愛裁判啊 Love on Trial。咁其實日本上畫咧就係今年1月嘅，咁依家真係差唔多半年後咧就香港上畫。咁我今日睇嘅時候咧，我坦白講咧，我就會有啲失望嘅。咁咧 IMDB 咧就俾到高分嘅，都6.3啦，又唔係去到好高啦 ，OK 啦。咁我自己咧就係可能4至5之間。嗱，佢歌舞可能可以去到7嘅，咁但係如果整體故事同埋節奏而言咧就唔得啦。咁我一向都會先讚後彈嘅，咁但係我講一講背景啦。咁背景咧有個知名導演啊，深田晃司啊。咁佢之前嘅作品咧我就冇睇過㗎。第一套咧為人津津樂道叫做《Love Life》。咁咧又係咧講緊即係日本偶像界一啲嘅黑幕㗎。咁今次都係雙房啦。咁跟住陣容都厲害嘅，主角咧就係前日向坂46人氣成員啊，齊藤京子咧領導主演做女主角㗎，要配其他實力派嘅女星啦，有堂田英里佳，有星級聲優兼演員嘅津田健次郎等等嘅。咁主要環繞嘅題目咧，即係似個 poster 都講咗啦，即係你偶像拍拖咧，就面臨咧經理人公司咧告上法庭索償咁嘅故事咁環繞嘅。咁戀愛裁判咧就係深田晃司自編自導嘅，改編自真人真事㗎嚇。咁電影咧差唔多成2個鐘頭10分鐘度咧，都長嘅。先讚係咩咧？咁一定咧佢哋啲女團嚟㗎嘛，個顏值咧一定有保證嘅。咁但係因為隻故事真係唔掂，我聽差唔多2個鐘頭咧，第1個鐘我唔知瞓咗幾多次啊，數唔到啦，真係咁瞓。我係唔夠瞓，但係有時有啲好電影嘅話咧，就算我點唔夠瞓咧，我都唔會瞓着㗎。好想睇落去。但係呢套真係咧拍得異常沉悶，好平鋪直敍嘅時候咧係一個問題。不過先讚咗先，即係讚就係女團嘅顏值非常好啦。另一樣就係咧，始終個題材咧有個話題性嘅嚇，即係日本藝能界裏邊，即係好多時候咧簽約就話我哋唔可以拍拖嘅，一拍拖咧就罰錢啊等等咁樣樣。其實簡單嚟講咧，即係衰啲講，即係明星，即係啲經理人公司旗下嘅女團咧，就好似變咗個商品咁樣樣。但係另一邊廂咧，兩面睇嘅時候咧，因為經理人公司喺佢哋未成名之前咧，已經抌咗好多錢啦，去栽培佢哋啊，訓練佢哋啊，宣傳費等等咧，即係公司要喺佢哋身上回本咧，亦都無可厚非嘅。同一時間咧，偶像好似真係古天樂話齋啦，梅艷芳嘅裏邊啦，佢個話女藝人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個 sex appeal。去俾一啲性幻想俾啲男觀眾俾啲男 fans。咁啲男 fans 咧，即係一路渴望追求女神嘅時候咧，咁咪女神嘅演唱會又去啦，女神嘅 CD 咧又買啦，咩周邊產品都係咁買咯。原來女神已經名花有主嘅時候，咁大家就冇人咧就唔想再追落去㗎啦。所以呢啲經紀人公司咧喺嗰啲嘅合約裏邊有呢個明文規定咧係明白嘅。或者有啲約定俗成嘅要求咧，其實大家都明嘅。但係調翻轉今次咧，就有一個女星嘅角度啦，真係如果真係愛情嚟到嘅時候，擋都擋唔住，咁點咧？如果有時咁睇翻嘅時候咧，佢哋經紀人合約咁嘅要求，有時係幾違反人性嘅喎。所以呢個向度咧，我覺得又 OK 嘅，即係好似正反兩邊，透過唔同經理人公司啦，透過女主角咧咁樣去帶出嚟嘅。同埋另一個讚就係咧，齊藤京子咧，佢本身就係即係女團出身嘅時候咧，嗰個說服力咧係加倍啦。因為做過女團啊嘛，咁佢而家做女主角咧，Mai Yamaoka，咁我覺得係演得都係神來之筆㗎嚇。同埋頭先都讚咗嘅，如果你齋係音樂啊或者歌詞嗰啲咧，我覺得可以7分嘅。咁但係咪即係話寫到好動人、好感人入心咧？我又覺得未到呢個層次。咁所以咧，如果論個音樂、論嗰個歌詞咧，我獨立嚟睇咧，可以7分嚇。咁好啦，依家你去到彈嘅裏邊，我覺得最大問題就係咩咧？就算你顏值有幾高都好咧，你個故事唔得咧，你講到係平鋪直敍嘅時候就好大鑊，我覺得。點大鑊法咧？譬如你有載歌載舞咁啊，女團嚟㗎嘛，咁一定喺台上面度唱歌啦。咁嗱，台下咧就有嗰啲係支持嘅應援啦。其實嗰下都 OK 嘅，但係慢慢咧我就覺得沉悶咧係嗰個鏡頭啊。即係我期望你應該 K-pop 嘅咧，即係咁低炒，可能又 zoom 埋影埋啲褲仔係嘛，又高炒低炒係嘛，又360度諸如此類，真係佢冇佢係好正經，佢可能當真係術士啦、紀錄片嗰種角度咁嘅感覺啦。哇！嗰個角度異常沉悶即係你係咁影住個舞台，可能係左邊影完左邊角度又影右邊
OK，然後由觀眾嗰個望上個台度，哇！咁嘅時候我自己覺得係幾悶下喎，即係齋以嗰個鏡頭個調度嗰個角度嚟睇。你話排舞嗰啲，其實我都覺得一定合格以上嘅。咁但係冇辦法，即係 K-pop 即係走得好前嘅時候咧，我如果用個 K-pop 條線去稱呢個 J-pop 咧，我覺得哇，真係都輸喎，真係輸喺我嗰度。即係一來又唔好睇啦，我覺得係拍得唔好睇，可能佢跳得都 OK，但係拍得唔好睇啊！即係你已經喺舞台再歌再舞，我都覺得悶嘅時候就大鑊。其實嗰度都有重 base 都令我醒一醒㗎啦。咁但係始終個鏡頭係悶嘅。另一方面咧，個整體個節奏係太慢啦，我覺得，因為始終真係好日式。今次我睇套電影，你超過差唔多2個鐘頭，電影差唔多係2個鐘頭啦，應該124分鐘㗎。咁我覺得個節奏咧就太慢，最慘就係太平鋪直敍，佢將差唔多所有嘅日常咧就照直講，唔係唔得嗱。佢有啲位係好嘅，頭先劉讚就係其實你睇到明星或者睇到女團背後咧，其實好辛苦噶，唔夠瞓啦，妝都冇上啦，唔得閒啦，素顏嘅時候其實都好醜樣嘅。咁你化晒妝嘅整個鬼咁靚嘅時候啊，咁逆晒容梗係靚啦。咁但係當你落咗台嘅時候啊，或者朝頭早一早就要翻公司嘅時候咧，哇！帶住個疲憊嘅身軀咧，其實同翻工一樣，即係有一種前後對比係好嘅。俾你睇到其實女團嗰啲都係人，但係問題就係咧，你太平鋪直敍咁講咧，係咯，好似打份工咁啦，係咯，其實佢哋都好辛苦咁樣，咁就其實好悶喎咁講。即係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係咪啊？咁你講到咁沉悶嘅時候，即係你如常咁樣按實時去拍啊，即係我好記得，即係個公司員工開門做咩啊？等佢哋個明星車嗰啲七人車咁樣啦，咁啊駛到嚟落車有個女主角就瞓着咗，唔識得落車，有人拍翻去，哇！咁個節奏就好慢。咁我真係頂唔順。咁你第2個鐘頭就好啲啦。第2個鐘頭真係有戲肉啦，因為你係戀愛裁決啊嘛，終於有法庭，終於有裁決啦。但係你去到第2個鐘嘅時候呢，我覺得就唔夠厚，同埋可以得個3幕咁樣嘅啫。咁理論上呢，你法庭裁決應該係唇槍舌劍先係最好睇、最緊要嘅地方，精華中嘅精華。但係又係平鋪直敍，好悶。我覺得哇，你完全冇張力可言啊！咁就嘥晒嗰啲嘅角色啦，嘥晒嗰啲嘅黃金位啦，明明可以爆發嘅時候冇。咁佢男女嗰拍拖嗰度呢，其實有好多時候呢，即係魚與熊掌啫嘛，係咪啊？你做得女星，即係做得啲女團嘅時候，你預咗你拍唔到拖噶啦，你都冇時間拍啦，係咪啊？就算真係俾你可以拍嘅時候，你都好難擠啲時間。咁就魚與熊掌。咁但係呢個魚與熊掌呢，呢個個千古難題啦，呢個嘅拉扯呢，又係退到第2個鐘嘅時候，係好後先有。咁啊有啲可惜，同埋即係女主角佢咁樣為愛情而放棄麵包又係一啲千古難題嘅時候，值唔值呢？咁佢都有呢個掙扎嘅，但係又係放到好後，我覺得有啲嘥啦，係咪啊？即係你啲咁精彩嘅地方，你真係退到第2個鐘啦，同埋我覺得轉得唔夠入，咁啊係好可惜㗎。好啦，講咗個節奏啦，拖得好慢啦，好平鋪直敍啦，咁個鏡頭嗰個好呆板啦。即係有時俾我睇到好似感覺係好似以前啲 J-pop 咁咯，係90年代嗰種 J-pop 喎，即係仲係4:3電視嗰種鏡頭啊。咁啊，我覺得就弊家伙啦。你而家係講緊係2024年啊嘛，到依家啊嘛。同埋最慘就係咧，有對比有傷害。你一講到咧，即係女團，你一講到要面對可能 fans 啦，面對經理人公司啦，可能甚至面對變態 fans 啦。咁近期嘅就一定有我推的孩子啦，咁都有真人版啦。咁其實真人版裏邊你都見到個變態佬啊喺度追殺嗰啲都刺激嘅，你見到有血嘅因為見到即係我推的孩子啊嘛。咁嗰個女星係真係死咗嘅，咁以至到佢所生嘅2個細路又點呢？就遠啲就係阿金敏嗰套啦，藍色恐懼啦 ，Perfect Blue，Perfect 哇！當中所描述嗰個即係女星去為咗即係成名好 keep 住名氣，哇！有啲暴露嘅戲佢都要接，又或者面對啲變態 fans 嘅時候點算呢？個變態 fans 真係超變態嘅喎，即係嗰種嘅緊張感、嗰種逼力啊、嗰種不安呢。個動畫同出過嘅真人版，同一時間另一套嘅譬如話《驀然回首》近期啲嘅，即係1個鐘頭都冇嘅咁但係佢當中都有變態殺害咗咧嗰個畫家，一樣嗰個嘅劇力逼人個張力係好好嘅。但係而家我想講就係你連動畫嗰個逼力張力都好過你真人版嘅時候就死啦，係咪啊？即係最驚就係有豬肉在前，最驚就係有比較嘛。
即係人哋嘅無論個節奏同埋嗰個嘅內容深度、處仲有鏡頭角度喎、即係今敏嗰套 Perfect Blue 咧嚇，你連黑天鵝都係好多嘅抄考啦，佢話冇啦，咁但係我哋睇到真係有好多雷同嘅鏡頭嘅喎，咁喺咁嘅時候，喂，各方面都輸俾動畫，咁我只可以講冇辦法，我只可以俾到你咧4分，因為我瞓瞌着咗，咁跟住你歌嗰啲都叫 OK 咧，咪俾到5分咯，你當我係嚴啲都好啦，但係因為我真係瞓着咗，頂佢唔順，同埋有啲黃金位嘥咗嘅時候，我覺得好可惜啦。所以整體而言呢，我就覺得導演今次嘅處理手法呢，佢可能想係走一啲想寫實嘅路線，但係佢又忘記咗其實我哋係想睇呢，即係點樣戀愛裁決啊嘛。你點都係有啲要戲劇化一啲先好睇嘅。係漏咗講就係頭先個變態佬啊，你連刀都冇一把，咁邊夠恐怖啊？血都冇一滴啊！咁邊恐怖啊？係咪啊？你咁樣已經輸晒俾動畫啦！即係我覺得都唔明白點解導演要用咗咁溫順嘅咁克制嘅手法，咁你係破壞咗成套戲嘅劇力嘅噃。咁無論點都好啦，如果你中意日本文化、中意女團嘅時候呢，又或者你認識個女主角嘅時候呢，可能都會俾到你一啲入場嘅動力嘅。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呢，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